多的茶換我晚安睡。10年後我現在失去，凡情到最尾也唏噓，舊絕情我都講我自己。我冇練呢隻歌，你冇練喎，點知你冇咧？我以為真係，我以為真係得閒嚟啊！交個台俾你，我做觀眾先。Thank you， 多謝你。我真係俾佢哋呃晒。係咩？嗰晚我練完啦，跟住出到去，導演好凝重同我講：喂，唔得喎，阿天華唔得閒嚟喎咁樣。跟住我就真係所以頭先我都係以為真係播錯音樂。我哋就叫人停嘅。你睇你執衫係咁樣執法嘅，點解要叫人停？你唔係應該好熟我嘅歌嘅咩？唔係，我要練習個 key 唔同啊，唱。我個 key 唔係呢個 key 嚟。呢個係你個 key 嚟。因為當時我都覺得怪㗎啦，因為個band version 俾我嘅時候，哦幾勁喎，原來葉坤咁高音嘅。但我又我本來知點解咁做咧，其實我就一早應承咗嘅。但我話啊，如果普普通通，你一叫我就嚟，你都唔方記得耐㗎啦。成世都記住啦，但係我又有啲失望。我諗住你會喊，然之後我就問你點解你啲眼鏡唔用呢啲防霧嗰啲？因為頭先出咗好多。果然係江湖阿師傅先勁犀利。我見哇，好勁喎！你第一次開 show， 當年我開 show 係驚到慌晒，你完全係冇表情嘅喎。係好鬆容啊！呢個真係已經勁識。多謝，喂，真係多謝特登過嚟啊！你想有啲咩講咧？仲冇啊！我就客套説話就唔敢多講。咁咧？頭先我頭先就係以為你唔係，頭先我以為你唔得閒嚟咧，就你老公代你嚟。嚇！你見到我老公？係啊。你老公喺邊度？我老公喺邊度？我老公係咪走咗？我咪誤會咗嗰個你老公。邊度啊？哦，走咗啦原來。我想同你講，本來我真係唔得嘅。係啊。因為今日本來食飯，我同我老公喺度啊。因為我老公本來同我係結婚週年嚟嘅。但係我話咁如果難得去到佢好開心，咁能夠令到人開心咧，又係好大嘅福氣嚟嘅。咁好多謝你俾嘅機會。多謝我。我幾驚你哋以為我不請自來，你知而家呢個邪㗎嘛呢個嘢。真係，不如大家俾多啲聲添下好唔好？真係，我都好開心啦！要恭喜你第一次完成你自己紅館演唱會啦，我又戥你媽媽好開心啦，因為